大家好，等我快影個視頻俾大家睇下。今日嚟場粉食嘅，準備咗粉漿啦，呢啲自己開嘅粉漿啦。呢一碟咧已經拉好咗啦。呢度就有幾粒蝦米啦，呢度咧係豬肉碎啦，呢啲係椰菜絲啦，呢一盒咧係已經拉好，嗰啲未放豉油，好簡單。準備2個盤，燒肉滾水，跟住咧個盤底放一層油，再擺入河粉落去，點2粒蝦米，再放少少豬肉，豬肉切薄佢，斬碎啲咁樣嘅快熟啲，跟住又放啲椰菜絲、生菜絲都 OK 嘅，跟住放落去蒸啦，水滾。OK， 美地，跟住蒸，跟住有盤蒸好啦，攞佢出嚟。呢條索呢個放得唔夠正啊，所以呢歪咗。跟住呢放呢碟落去。攞落去啦，蒸，跟住嚟刮佢啦。嗰頭蒸，呢頭就可以將佢刮起佢啦。好簡單呢。好啦，點地分享少少嘢啦。OK， 分享到呢度，鍾意嘅唔該 like 或者加關注啦，拜拜。